Hello， 喂，今日咧，我哋想講咧，你試過大病未啊？好細個時候有咯，我記得好細個嗰陣時好慘嘅嗰個大病，咁係，不過你咁健康，好難，最近都冇乜病。好嘅，唔係我哋兩個其實唔係好 work 嘅呢個問題，咁啊，但係係咯，即係有啲手術師自己病嘅時候可以做咩咧？休息啦。但係喺手療嗰方面係咪可以幫到自己咧？我成日都覺得咧，幫人哋係幫自己最好嘅方法。即係我病應該快啲揾啲人幫。係嗱佢哋做過啲實驗㗎嘛，嚇就係喺醫院裏面咧隨機抽樣，即係揾一隻病人啦，隨機抽樣嚇，有一半係叫佢做義工啊，有一半就唔做啦嚇。做義工嗰啲咧就真係好得快好多喎嚇。哎呀，即係咁同樣道理啦。如果係做手療嚇。我就覺得，如果假定我呢度好痛咁嚇，我而家好痛啊！你攞要止痛啊咁。咁其實你係不斷咁樣強化咗呢度有事嚇，咁就你啲能量就集中喺度就係咁咯。即係你要話呀，我隻腳我要關心下。唔係，如果我呢度好痛咧嚇，我就諗下而家亞馬遜嗰度唔知熄咗火未咧？或者海洋公園佢哋幾時嗰啲海豚先放晒咧？即係諗嗰啲嘢咯。唔係應該諗啲開心嘢嘅咩？嗰啲都開心㗎。我想象啲火熄咗就開心咯。我想象啲呢啲動物就翻上大海，好開心咯。我太極師傅阿 Victor 就的確係用呢個，即係佢自己重病，但係佢係話第一會感恩啦，咁第二佢係會不斷係咯，即係會係咯做一啲正能量嘅東西咯。係啦，因為當你係通過正能量去做東西嘅時候，去幫人啊或者咩嘢，咁你都係喺嗰個頻率喺個狀態㗎嘛。冇錯，咁亦都係對你自己係健康啲㗎咯。但係我覺得咧，療愈師好多時咧都有一樣特別翹口嘅，就係佢哋好中意幫人，太中意幫人，所以咧就成日病，即係 overwork 嗰隻。係咩？阿媽咧，即係有啲人某個狀態，佢哋係stress 嘅時候，或者唔知啦，即係咯，會唔識得停啊。係，所以呢類人叫佢再幫人咧，就會唔得啦。嗱，今日用呢招啦嚇，我都有教嘅嚇。即係如果你係呢類人啊，療愈師好多時都係㗎。邊類都好啦嚇。嗱假定你個心有事嚇咁啦嚇，咁就即係又要做手術啦，或者唔知點都好啦嚇。咁咧我就會叫佢可能臨瞓之前啦，或者係平時坐定定啦，播啲音樂啦，瞌埋眼，想像下自己行緊埋嚟，對你自己對自己，佢行埋嚟呢度，你同佢傾偈，你同自己傾偈，前面嗰個你好生猛咁樣想像到着咩衫啊，你自己啲表情啊，咁啦嚇，同佢傾偈，同佢講佢而家嘅狀況，然後咧你就做好用手療咁樣，你當正咁樣同佢做，送你啲能量落去咁樣啦。咁做完之後咧就同佢擁抱。有一啲方法咧就係話咧，當你同佢擁抱嘅時候咧，你想像呢一個已經被你療愈咗呢個你同你已經結合翻嚟一個。呢個可以嘅，或者你送佢走，呢個係一個好嘅方法。咁咯。或者咧，另外，如果你係平時唔習慣做觀想 visualization 嘅咁你就揾一隻毛毛公仔咯，當係你自己咯，撳住佢嘅心咁就送咩落去咁樣。咁呢個都係好具體嘅。驚，我有冇諗過？我諗因為有啲人就望住塊鏡，每朝就話你真係靚啊，咁你真係健康啦，係咯。我發現咧一啲比較 stupid 嘅嘢啦，即係譬如我戒親隻手啦，咁哎呀好痛好痛啊，跟住我望住對冇戒親嗰隻手啦，咁跟住我就想像係對面隻手咧，咁好快止血㗎。有要試下。係我有個學生咧，就佢個膊頭好痛，即係啲長期嘅咩，咁我話你試下將個痛楚喐過嚟呢邊咯，佢又得喎，咁即係話如果你喐得過嚟，咁即係你喐得走啦。係㗎，即係其實
係我哋身體係有記憶有痛楚嘅，咁但係有一紮係心理嘅嘢嚟嘅，係啊。咁即係你即係譬如你咬親隻腳，咁但係你亦都有記憶個咬親隻腳嗰度係痛楚嘅一大部分。即係如果你做過打坐做過10日禪，你好了解即係我哋有身體客觀嘅痛楚，跟住有我哋嘅情緒覺得批判呢個，哎呀我唔想喺呢個狀態嘅痛楚嚟嘅。我好記得咧，喺20年前啦，我第一次初學人哋做艾灸啊，有一件事發生咗啦，就係咧，我自己去辣艾灸灸啦，辣我隻右邊嘅小腿啦，竟然咧就左邊嘅小腿有感覺，右邊嘅小腿冇感覺喎。佢感覺去咗左腳，即係對應嗰個位啊。我去到嗰邊咧就係嗰邊喎。當我辣我右邊嘅膝頭嘅時候咧，左邊嘅膝頭覺得熱喎。嗱，頭先你講咧，我諗係有啲嘢㗎嗰度。咁我有陣時啱啱上個禮拜有人同我做療癒，我好 feel 到，即係佢擺隻手喺呢度，唔知我膝頭有對應，即係佢好得意㗎，係呢件事好。係咯，嗱，下次你有邊度痛咧嚇？趁呢個機會做下實驗嚇。係一個好正嘅方法。另外一樣嘢，如果你講去觀賞咧，就係你可以同你個病傾偈。係咯，即係你想象你個病係乜嘢嚟嘅？可能隻怪獸啊，咁跟住我有一樣嘢會做咧，我就會同個怪獸調位，即係我變咗個怪獸望翻自己咁樣，咁跟住 feel 嗰個感覺係乜嘢咯？咁係咯，我會學到好多嘢咯，關於自己。即係其實我覺得病係一個好好機會學關於自己。係咯，你係有某啲嘢棘住咗，某啲嘢塞咗，但係如果你跨越咗。係咯，即係好多佢係即係已經上到一個臨界點，你先去到喺個身體層面度發生。咁所以係咯，係一個好好機會嚟嘅，把握佢啦。咁當然啦，平時嘅基本功啊，即係嗰種覺知幾時係我已經超出我極限，我點樣對自己好啲？呢啲基本功大家要不斷咁做咯。好啊，嗱咁啊，多啲同我哋一齊玩。就同你聯絡啦。如果你覺得我哋講啲嘢對你有用嘅，share多啲俾朋友聽啦。OK，拜拜。